好啦，今日我嘅晚餐就係食呢個你好茶飯嘅鰻魚排骨煲仔飯。咁咧，佢呢度個燉湯咧就足料好出名，同埋好好飲嘅。咁個排骨都好足料㗎，價錢又唔係太貴，連埋個菜。好啦，咁我食飯先啦，各位，拜拜。好啦，而家試飲一下呢個湯，都好多料嘅，飲啖試下先。好飲啊，好濃郁啊，冇味精嘅，我確定。呢塊鰻魚好足料，幾大塊？哇，有成手板咁大隻啊！試下先。好味 ，good。哇！呢個煲仔飯，你唔好睇佢細細煲，有飯焦，好味啊！真係好味，唔係賣廣告，冇收廣告費啊，要自己俾錢㗎。好味啊！啲排骨又夠味。好啦，拜拜。